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孖住落潛意識。大家好。好啦，咁咧聽咗咁多集咧，我都相信大家咧都好有興趣，好想知道咧自己個夢境係點樣啦，了解下自己嘅潛意識啦。咁所以咧今集咧係有少少特別嘅。有上過解夢班嘅同學咧都會知道啦，我哋每一次解夢班咧都一定會做一個 exercise，就係叫做我有一個夢嘅。咁就係一個少少嘅入口啦，俾啲新嚟嘅同學仔接觸下潛意識，了解下自己嘅潛意識想話俾佢知乜嘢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呢一集咧，我哋就特登喺呢一度同你哋一齊咧做一個我有個夢。咁如果你都想了解你自己嘅潛意識同你講咩咧，咁你依家咧就可以攞定個紙筆出嚟，一陣間跟住我哋嘅 instruction 記低翻咧潛意識同你講咗啲咩啦。嗱，呢個練習咧就可以係話，如果你本身咧你記得好多夢嘅話，咁當然可以唔使做呢個練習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咦我好想了解夢，但係又唔係好成日記得啲夢喎，咁樣醒咗就冇晒啦啲夢，咁點咧咁樣？咁又點樣可以理解咧？咁咧就透過呢一個練習咧，其實你都理解到自己好多嘢嘅。咁你而家咧應該攞張 A4 紙啦，咁就因為都要寫唔少嘢㗎嚇。咁咧同埋就係攞定支筆啦。咁然之後咧揾個舒服嘅地方坐喺度啦，唔好俾人搞啦，即係唔好一陣間又有電話響啊，又有剩啊咁樣樣啦。當然你係可以撳熄佢再嚟過嘅咁樣樣，只不過就係話你要進入個狀態，然之後無啦啦俾電話嘈醒咗啊，你又要再進入個狀態咧，唔係咁容易嘅。咁陣間咧，你只係需要聽住我講嘅嘢啦，你唔使記住我講咩嘅。同埋咧，你唔好諗住好啦，我聽咗之後咧，我就可以幫人哋做啦咁樣樣，等於咁啫嘛。你見過醫生剝牙，唔通你就諗住可以剝咩？係咪先咁樣樣唔得嘅？咁只不過咧就係我覺得大家聽咗咁多集之後，好可能都真係有啲好奇㗎啦。咁所以我想你了解多啲你嘅潛意識啫。嗱，而家準備好未先？準備紙筆，熄咗個電話，同埋咧揾個舒服嘅地方坐喺度，聽住我講嘅嘢，你會記得晒你所有嘅內容嘅，放心。雖然係有啲嘢多啲嘅內容，但係你都會記得嘅。你嘅潛意識好叻嘅，其實。OK，我哋就開始㗎啦喎。好啦，而家開始啦喎。咁你就揾個舒服嘅地方坐啦，注意住我嘅內容啦，人人都可以做到嘅，你放心嚇。咁樣樣你實記得啲內容嘅，放心。咁就慢慢呼吸。我哋咧陣間會用2、4、6呼吸嘅，咁就係吸氣嘅時候，我會數2下，跟住停留就會數4下，跟住咧呼氣嗰陣時數6下。當然你跟唔切咧，你都可以照跟你自己嘅呼吸方法嚇，咁樣樣。咁而家開始吸氣1、2，停留2、3、4，呼氣2、3、4、5、6，吸氣1、2，停留2、3、4，呼氣2、3、4、5、6。吸氣1、2，停留2、3、4，呼氣2、3、4、5、6。吸氣1、2，停留2、3、4，呼氣2、3、4、5、6。慢慢慢慢，你可以聽住我嘅聲音，隨住你自己嘅呼吸，你會記得所有嘅內容，你會記得所有嘅內容。慢慢慢慢，你想象喺你前面有一個大嘅草原。喺你前面有一個大嘅草原，你頭上有一個玻璃嘅大三角罩保護住你，你感覺到好安全。你頭上面有一個好大嘅玻璃大三角罩保護住你，你感覺到好安全。你慢慢慢慢踏出呢一個三角罩，但係你依然感覺到保護。望下呢個草原，望下呢個草原。留意下而家係咩季節？留意下而家係咩季節？而家係咩時間？日頭、中午、黃昏，淨係夜晚？日頭、中午、黃昏，淨係夜晚？留意下你着緊咩衫？望下自己着緊啲咩衫褲鞋襪？有冇着鞋？有冇着鞋？慢慢慢慢，你繼續向前行。喺你前面有一條分岔路，一條向左，一條向右。喺你前面有一條分岔路，一條向左，一條向右。我數3聲，你會揀咗其中一條路繼續行。我數3聲，你會揀咗其中一條路繼續行。1、2、3，你已經揀咗你要行嘅路，你已經揀咗你要行嘅路。慢慢慢慢，你繼續向前行。留意下你聽到啲咩聲音？留意下你聽到啲咩聲音？你見到啲乜嘢？你見到啲乜嘢？你感覺到啲乜嘢？你感覺到啲乜嘢？
有冇聞到啲咩味道？你聞到啲乜嘢？你聞到啲乜嘢？喺你前面有一個森林，你對佢有咩感覺？你對呢個森林有咩感覺？喺你前面有一個森林，你對呢個森林有咩感覺？無論有咩感覺，你都會慢慢行入去呢個森林裏面。無論有咩感覺，你都會行入去呢個森林裏面。行下行下，突然之間有一隻野獸想襲擊你。呢隻野獸係咩嚟㗎？你行下行下，突然間有一隻野獸想襲擊你。呢隻野獸係咩嚟㗎？你要反抗，你攞起一樣嘢嚟反抗。呢樣嘢係咩嘢嚟㗎？你要反抗，你攞起一樣嘢嚟反抗。呢樣嘢係咩嚟㗎？野獸見到你反抗，佢投降，仲送咗一份禮物俾你。野獸見到你反抗，佢投降，仲送咗一份禮物俾你。呢份禮物係咩嚟㗎？呢份禮物係咩嚟㗎？收咗呢份禮物之後，你繼續向前行。收咗呢份禮物之後，你繼續向前行。突然之間，你感覺到一啲焦慮，你焦慮緊啲乜？突然間，你感覺到一啲焦慮，你焦慮緊啲乜嘢？呢個焦慮嘅感覺慢慢消失，呢個焦慮嘅感覺慢慢消失。突然之間，你又感覺到一啲恐懼，你恐懼緊啲乜嘢？突然之間，你感覺到一啲恐懼，你恐懼緊啲咩啊？呢個恐懼嘅感覺慢慢消失，呢個恐懼嘅感覺慢慢消失。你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喺你前面有一個充滿智慧嘅智者，佢係邊個？佢點嘅樣㗎？喺你前面有一個充滿智慧嘅人，佢係邊個？佢點嘅樣㗎？呢個智者有嘢想同你講，佢講咗啲咩呢？呢個智者有嘢想同你講，佢講咗啲咩呢？你有冇嘢想問呢個智者呢？你有冇嘢想問呢個智者呢？你問乜嘢呢？佢點答你呢？佢點答你呢？好啦，你多謝咗佢之後，慢慢行翻出呢個森林，然之後入翻呢個玻璃罩，慢慢行出呢個森林，然之後入翻呢個玻璃罩，慢慢清醒，慢慢清醒，慢慢擘大眼，然之後咧寫低晒裡面嘅內容，寫低晒裡面嘅內容。嗱，我哋平時咧上堂嗰陣時咧係會有一張紙嘅，有張紙有個表嘅。咁個表裏面咧，你會寫啲咩咧？就係季節啦。你跟我咯喎，跟住我做咯喎。季節咩季節啊？嗱，有就有，冇咧唔使自己作嘅，冇就算數嚇，冇就算數嚇咁樣，冇自己作。時間係朝頭早、日頭、中午、黃昏、夜晚。着緊咩衫褲啊？鞋有冇着啊？好啦，跟住岔路啦，頭先有條分岔路嘅，向左定向右啊？寫低佢咯喎。跟住沿路睇到啲乜啊？睇到啲乜？聽到啲乜？聞到啲乜？感覺到啲乜？嗱，有就有，冇啊唔使作嘅嚇，咁唔緊要嘅。好。跟住就對森林嘅感覺啦，你覺得森林係有咩感覺㗎？你見到個森林嘅時候，寫低佢咯喎。野獸啦，係乜嘢野獸嚟嘅呢？寫低佢咯喎，又係。好啦，你執起一樣嘢反抗嘅，係用咩嚟反抗啊？跟住佢反抗嗰陣時，就俾咗份禮物俾你嘅喎。佢投降之後俾咗份禮物你嚟嘅喎，係咩嚟㗎？好啦，你收咗份禮物之後，你繼續行嘅時候呢，我就話有啲焦慮嘅感覺。你焦慮緊啲乜嘢呢？好啦，跟住就有啲恐懼嘅感覺，你恐懼緊啲乜嘢嘢呢？好啦，前面有個智者㗎嘛，嗰個智者係咩人或者點嘅樣，或者叫咩名呢？佢係邊個呢？寫低佢咯喎。佢同你講咗乜嘢説話呢？嗱，唔一定有㗎嚇，全部冇嗰啲唔使作嘅。佢同你講咗啲乜嘢呢？好啦，你有冇問佢問題啊？問咗啲乜嘢？佢點答你啊？嗱，我哋再俾一啲時間你去補翻啲答案。另外記得寫翻低個日子喎，你幾時做過喎？
咁咧，呢一個我有一個夢咧，其實就真係差唔多係講緊你點樣睇你自己啊，你點樣睇好多嘢嘅嘢嚟嘅。陣間我哋都會再講嘅。咁頭先我做緊嗰陣時咧，咁阿 Peggy 就好鬼醒目啦，就自己做一次啦，係嘛？係啊，好開心啊！因為咧以前上解夢班咧，咁好多時咧其實都係我負責去講頭先嗰個過程啦。咁阿 Kenny 就趁機去做個 exercise 啦。因為我哋其實上堂都會講嘅，其實呢個 exercise 唔係做一次嘅，其實可以每年都做嘅，但係當然唔使個個月都做啦。咁其實就當係一個，你就好似身體檢查咁樣啦。係啊，心理檢查咯。係啦，心理檢查啦，或者潛意識檢查咁樣啦。咁就每年可以做一次啦。咁就睇下自己一個變化係咩嘅。咁其實枕住以前我哋差唔多即係因為即係適逢解夢班嘅時候，我哋都會做一次。咁所以就以前就 Kenny 做啦。咁我今次 Kenny 講咯，咁我梗係趁機咁我自己又做一次啦咁樣。係啦，咁樣當然啦，但而家咧係未解嘅，係咪咁樣樣？你只係有一張表，咁嗰張表咧，當然啦，我哋如果上堂嘅時候，我梗係特製一張表俾你啦。咁而家你聽住嘅時候咧，可能都好忙，要成樣樣寫自己寫快啦，咁樣又唔緊要嘅。我哋諗下辦法點樣可以令你簡單啲嚇，咁但係都照做咗先啦。反正你可以撳停嚟聽，你撳停嚟寫，慢慢寫都唔遲嘅咁樣。咁咧嗱成個過程咧係一個你可以講即係一個想像嘅遊戲嚟㗎啦。咁除非咧你咩都見唔到啦，咁你咩都見唔到咧，唔係因為啲乜嘢嘅，即係唔係話啊我催眠唔到啊，我咩唔到，我聞唔到啊，你唔會嘅，因為我哋係人嚟嘅，你唔係魚，你係魚咧就可以就冇辦法，因為你魚咧就冇想像能力嘅，咁但係咧你係人嚟嘅，你就一定有想像嘅能力，只不過咧你願唔願意嘅啫。有啲人願意嘅，咁可以天馬行空啲咯；有啲人唔願意，覺得咁樣唔理性喎，咁樣好白痴好低能喎，咁樣樣，咁你就變咗咧，你就鎖死咗自己嘅想像力啦，咁樣樣。咁啊我通常咧上堂嗰陣時咧就差唔多冇人係想像唔到嘅，除咗佢瞓咗之外，佢通常咧如果同學瞓咗咧，我就會覺得哇，你聽住我把聲瞓咧，簡直係名貴到不得了，係咪？名貴到不得了，但係咧就蝕到不得了咁樣。但係而家你就好好啊，你聽住咗，你聽漏咗嘅，你當然可以翻轉頭聽啦。但我又唔建議你咁做嘅，我建議你就 keep 住咗之後咧，一年做一次咁樣，因為你翻轉頭一日聽幾廿次咧，係冇咁大分別㗎嚇，咁樣。好啦，我哋就逐格嚟咯喎，咁樣。咁你講先啦。我講我個答案。唔係，你話翻未講你啲答案住。好，咁樣咧，其實季節啦、時間咧，咁其實都係一個當你好似引子咁，希望俾你慢慢入局，等你去進入嗰個時間環境嘅。你話個差別會唔會好大啊？咁其實都唔會嘅。咁有時啦，一時啦，都有啲人一開波就話咩着起嗰啲咩啊軍服啊。係啊。當然有啲人係會，即係當然啦，即係如果你係即係啲好正正常常即係我哋一年都得春夏秋冬四季嘅啫。咁但係你話唔係，我一諗咧，定係冬天咁，我哋仲要喺個嚴寒好大風雪嘅，咁呢啲可能有特別嘅意思。但係其實我覺得我哋都平時都會覺得又唔使話真係好深究嗰個意思，除非你嗰樣嘢即係好連貫嘅成個故事出晒嚟，咁之後睇埋後邊嗰啲夾埋一齊嚟睇，係真係原來可以 match 到嘅，咁我哋先就一次過解。咁但係其實你話季節啦、時間咧，其實就係冇乜特別嘅，其實可以咁講。warm up 咯，當係一個 warm up，因為一開波嗰陣時，你要慢慢進入去嗰個狀態裡面嘅時候咧，我哋係俾好多嘅 warm up 你，等你去慢慢等你進入個狀態嘅，係啦，俾你 warm up 一下。咁衣着啊、鞋咧，咁都係頭先講過啦。正常人都係會見到自己有着衫褲、有着鞋啦。咁通常我哋最搞笑成日都講啊，以前上堂咧，大部分嘅女士咧都係會着咩咧？就係着白色嘅裙啦，好飄逸白色嘅裙啦，嗰啲十幾個女仔上堂嘅時候，十幾個女仔全部都着白色飄逸嘅裙，唔着鞋咁樣咧，睇落都幾恐怖。都係咁樣嘅，男士就都係嗰啲 T-shirt 牛仔褲啊咁樣。咁好似頭先 Kenny 所講，我哋教咗咁多次係的，而且確係有一啲同學係一次半次，即係都係好似頭先咁講嗰個男同學咧，一嚟就話見到自己係着軍服，仲要係好 specific 係德國嘅軍服。咁呢啲就咁你都記得啊？我唔記得咗邊度嘅軍服啦，已經我淨係記得個軍服已經好搞笑。係啊，佢有嗰隻，但當然我都唔會一下子知道德國嘅軍服係乜嘢啦。咁但係佢就好 specific 講咗。咁呢度係的，而且確係講嘅一啲嘢嘅。咁但係你話使唔使深究點解德國嘅軍服係咪可以pop up 咗前世嘅嘢啊？我哋唔討論呢啲嘅。
係啦，我哋就唔會搞前世，因為今世你都未搞得掂，搞前世搞嚟做乜鬼嘢啊咁樣。如果你又 buy 又覺得有效，咁咪有效咯。咁但係就算你知道前世你係公主都好啦，咁樣但係今世你都係做牛做馬，然之後唔當自己係公主嘅都係廢嘅啫咁樣。咁所以咧，我哋係唔搞前世，我哋搞今世嘅啫。好啦，跟住岔路啦，分岔路啦。咁咧咁有分左邊右邊啦。其實呢個咧就少少 imply 咗解夢或者潛意識一啲嘅特性啦、意義嘅。咁我哋成日都會講咧。左邊咧係關於過去，右邊咧係關於將來嘅。咁你話啊，我揀咗左邊係咪左邊同右邊係咩意思啊？咁可能係講緊你有個傾向就係做一啲選擇嘅時候，即係分岔路嘛，即係都係好隱喻咁去講啦，就係面對一啲選擇或者真係一啲分岔口嘅時候，你嘅傾向會係傾向揾翻以前一啲嘅 pattern、一啲嘅經驗去做個 reference 啊，定係唔係嘅？你個人其實都會好展望將來，looking forward to 個將來嘅。咁樣係啦，我咁多年咧都係傾向呢個嘅將來㗎咁樣，咁我係一個好將來嘅人嚟嘅。其實初初我唔知即係咩意思嘅，後來先發現咧就係過去嘅嘢我好多都唔記得嘅，即係去過邊度唔記得啦，去過去玩咩唔記得啦咁樣。咁所以由於我知道自己係傾向將來咧，我就開始寫日記，寫多啲日記。咁啲日記都係其實主要都係事記嚟嘅啫咁樣。咁但係至少咧我就知道原來我去過呢度，我去過嗰度，同埋我做過啲乜嘢。如果唔係嘅話咧，我淨係面向將來個 plan 將來點而忘記咗個過去。好啦，另外啦，如果你係一個傾向過去嘅人，咁對過去你就好熟悉啦，咁樣。咁亦都係啦，我哋其實咧係需要一個平衡嘅生活嘅，即係榮格成日都講啦，你係傾向外向咩？你就要學內向嘅嘢。你係傾向將來咧，你就要學習去認識你嘅過去。你係傾向過去咧，你就要學習去計劃去將來。咁所以你就知道自己個傾向之後，你就去嘗試做另外一邊嘅嘢。嗱，呢個係好難，同埋唔係我哋會自動做嘅。咁但係你一做完之後咧，其實對你嗰個完整性咧係會好大嘅。我初初學解夢或者頭幾次做呢個我有一個夢嘅練習咧，其實我以前咧係會傾向行左邊嘅多嘅。咁但係係啦，去到但係我依家我已經 check 唔翻啦。但係之後開始咧，其實我好多都係揀右邊噶啦。係啊，你今次都係右邊啊，裝到啊，係啊，咁樣嘅。咁可以留意下自己個，所以點解我哋話可以 keep 住每年做咧？咁就可以睇下自己個變化係咩咯。係嗱，你記住呢啲變化唔係為咗人哋而做，你亦都唔係要交功課。你真係自己自動彈出嚟嘅，即係你唔好話，哎呀，我明明係我中意係自己係傾向將來，但係我自己係一個傾向過去嘅人，你就將佢改咗條路去嗰邊。咁其實咧，咁亦都係反映咗你個特性，就係你唔係幾尊重自己嗰個特性啦，你好想做另外一種人啦。咁另外你做另外一種人唔係問題嚟嘅，不過咧壓力係好大嘅。又係啦，睇下你幾多歲啦。如果你後生冇問題嘅，你再遇到啲幾大壓力都可以做到嘅。但如果你已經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嘅時候咧，你係都要扭曲自己個特性咧，其實係我覺得係嘥晒啲 energy 嘅。你可以順翻你自己嘅特性嘅。咁好啦，揀咗條路之後咧，咁我哋就一路沿路行啦，就會係睇到、聽到、聞到同感覺到啲咩。咁呢個咧都係可以顯示得到咧，你行緊一條咩路咧，或者當時或者關注緊係啲乜嘢嚟嘅。好得意嘅，喺呢個位開始咧，其實好多同學仔個差異就會好大。有啲人咧就會見到一邊係懸崖，一邊就係好黑掹掹嘅叢林，亦都有啲人係風光明媚，見到離遠有個迪士尼都有嘅。咁呢個其實就係少少反映緊你行緊一條咩路咧，可以咁樣講。係啊，呢個都幾似你話你嗰個夢咧，嗰陣時行緊條乜嘢路咧，咁都係。但係咧當然啦，呢度主要其實都係一個更加俾你進入狀態嘅嘢，所以又唔好 over 嘅 interpretation 啦。除非好騎呢嚇，除非好騎呢，有時我記得有個話聞到屎味咁樣。咁係啊咁樣。咁當然佢應該我哋現場係冇屎味嘅咁樣。咁所以呢啲就可以諗下啦。即係佢覺得佢嘅人生係咪真係一條充滿住呢隻味嘅路咧？咁樣唔出奇嘅，可能係。咁呢啲都係可以。嗱，之後嗰啲嘢咧，全部咧就係雖然我哋講咗佢嘅象徵，但係咧其實係要可以深入去思考、深入去諗嘅。即係如果係平時我哋喺上堂嗰陣時咧，就會大家傾嘅，大家會傾下，等自己再了解多啲嘅咁樣。跟住啦，嗱嚟緊嗰啲咧就係有啲
象徵意義嘅嘢啦，我哋會講多少少。係啦，值得留意嘅嘢係啦嚟嘅。好啦，對森林嘅感覺啦，咁森林咧，我哋呢度咧係 imply 咗，係代表咗潛意識嘅。好多人啦唔熟悉潛意識啦，解夢唔知解夢係咩，唔知道自己同潛意識嘅關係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俾佢知道下，當你接觸潛意識嘅話，你對潛意識係有啲咩感覺咧？咁樣。係啦，咁好多時候咧，同學咧都係話好驚啦，好陰森啦，咁啦，唔知入面有啲咩啦。係啊，都係呢啲嘅咁樣樣，咁都好正常嘅。你第一次接觸潛意識嘅時候咧，都係好驚啦，好陰森啦，裡面有啲乜都唔知啦，咁樣一啲都唔出奇嘅。呢個就係你對森林，即係你對你嘅潛意識嘅感覺啦，咁樣樣。我2024年嗰陣時咧都幾好嘅喎，係好偉大咯，好齊整啊，係啦。我第一次做嘅時候，我係覺得呢個森林啦，即係潛意識啦，我覺得佢係好宏偉嘅。係啊，係啊，咁幾好，即係變咗咧，你第一個 feel 啦，就係嗱，你第一個感覺其實咧都好影響你繼唔繼續落去嘅。如果你覺得好宏偉嘅話，你自然好願意入去啦。但係如果你覺得好驚，你梗係唔想入去啦。要叫我入去冇驚咯，咁樣樣係啊，咁樣咁呢個都係顯示到你繼唔繼續落去做落去嘅探索，係啊，探索落去嘅咁樣樣。好啦，繼續咯喎。好啦，野獸啦，野獸咧其實就代表你入邊一個原始嘅你啦，或者一個好 aggressive 嘅你。咁但係亞洲人啦，尤其是或者中國人啦，其實我哋好唔中意講 aggressive 啦，因為我哋唔中意人 aggressive 噶嘛，係咪？咁但係呢個我會覺得啦，野獸其實係有少少反映咗入邊本能上嘅你，原始嘅你係一個點樣嘅印象嘅。係啦，其實咧早好多年前有啲 New Age 咧，咁就會興嗰啲叫做野獸卡嘅咁樣樣，因為你抽咗一張卡，你就當呢個係你，咁你就講呢隻野獸係點㗎啦咁樣樣。不過咧，由於你頭先嗰個 Peggy 都有講啦，我哋香港人嚟㗎嘛，野獸識鬼咩？嚟嚟去咪獅子同老虎咯，係咪咁樣樣？咁所以咧我都聽到好多係一係獅子一係老虎啊，即係嚟嚟去去。一係就紅人啦。係啊，紅人啊，再多啲都冇咁樣。咁我哋由於我哋對野獸唔係睇 National Geographic 大㗎嘛，咁樣樣，咁對野獸唔係好熟，咁所以咧都係嚟嚟去都係嗰幾隻嘅啫咁樣樣。不過無論嗰隻嘢，就算就係獅子，你呢隻獅子同我隻獅子咧都可以好唔同嘅，所以就可以邀請下你自己咧聯想一下。如果你隻動物係獅子咁樣樣，你咪話獅子啊係點嘅咧？你就可以寫低多少少，咁你就可以知道原來我 aggressive 起上嚟嘅時候係咁嘅，咁樣樣都唔出奇嘅。有冇似嘅咧？有冇似嘅嘢咧？咁諸如此類咧，都係可以了解多啲自己咯。係咁，當然有啲得意嘅例子就係我哋曾經都遇過一個同學咧，就係遇到恐龍啦，不過咧係得個恐龍嘅頭嘅啫，冇身嘅，即係喊埋嚟噬佢嘅。又或者都係獅子，但係佢就會覺得係卡通化嘅獅子啊，得意嘅獅子啊咁樣。呢啲其實都代表咗一啲嘢嘅。係啊，有啲咧甚至就係我講明係野獸㗎啦嘛嗱，因為咧好多時好得意嘅，佢就話你唔係講野獸，你話係動物，唔係我，所以後來咧我就寫住，然之後咧睇住嚟讀，好唔 professional 咧睇住啊，但唔係就係因為 professional，所以咧我要睇住嚟讀，免得咧你轉個頭我哋都唔係講野獸，你講動物啫嘛，所以咧佢就出咗個小鹿斑比啊，啲白兔仔啊嗰啲咁嘅嘢啦，咁樣樣 Q B 係啊，好 Q 嗰啲啦，咁樣樣，咁即係話咧，其實好可能就係佢一係就唔係好想面對佢嘅獸性嗰面啦，即係嗱獸性我哋都係用咁嘅形容噶嘛，好似好即係好負面咁。係啊，佢一係唔係好想啦，一係就係佢覺得自己冇啦，咁樣冇 aggressive 啦，咁冇嗰啲咪一睇個樣就知道俾人蝦，好易蝦㗎啦，好蝦嘅咁樣。咁如果你都係咁樣出唔到啲野獸嘅話咧，咁好可能你都係壓抑緊自己都唔出奇㗎嚇。好啦，咁樣反抗啦，即係當你遇到野獸嘅時候，你要用咩反抗咧？就係當你遇到事情嘅時候，遇到憤怒嘅時候，咁你會用咩方法，又或者用咩工具去反抗嘅咧？咁係啦，表達憤怒嘅方法啦，咁樣。咁我以前咧係用嗰啲長槍嘅，即係前面仲要有支嗰啲有把刀嗰啲嘅長槍嚇咁樣。咁你話隨手執都執到，係啊，我話隨手執攜帶，係啊，隨手執啊嘛。咁我都係執到啲嘢嘅。咁咧你就知道嗱，一個用長槍，一個只係執隻樹枝，你就知道如果佢憤怒起上嚟，咁兩個人係好唔同㗎啦，咁樣。咁你都如果你聽完之後，你又知道大概長槍係點嘅時候，你就知道係不要惹我嚇。咁如果係以前嘅我嘅話，咁而家好多㗎啦，而家唔係呢啲嘢嚟㗎啦。陣間睇個時間，睇下會唔會講埋俾你聽，我哋呢幾年做嘅嘢嘅得意嘢啦，咁樣。好啦，繼續落先。咁去到禮物，咁你係想講啲咩？就係咧，你生命裏面咧想追求嘅嘢，一路追求嘅會係啲咩咧？咁有時可能好無厘頭嘅，即係譬如可能有啲人想要鑽石，可能有啲人可能只係收到一個禮物盒咁樣。譬如鑽石咁，但係我哋就會可以再問落去啦。咁譬如鑽石，我哋一般人對鑽石嘅定義就係永恆啊，永久嘅愛情啊。
咁但係你都可以問自己鑽石或者嗰個禮物你對佢有乜聯想咧？第一個 pop up 出嚟嘅答案係啲乜嘢咧？咁樣有啲人禮物盒咁禮物盒咁，但係冇打開嘅喎。咁究竟即係佢有機會係唔知自己想要乜咯？係啊，有機會就係唔知自己想要乜啦咁樣。咁我都試過一次最搞笑嘅咧，就係佢話收到，我都覺得好搞笑。收到個過咗期嘅排毒美顏寶啊，仲要係過咗期喎，過咗期嘅排毒美顏寶。跟住之後我問佢：你便秘咩？咁然之後佢話：你點知㗎？咁樣。咁即係其實係佢而家最困擾佢嘅，其實就係個便秘啦咁樣。咁所以困擾嘅嘢咧就會喺呢個做呢個練習嗰陣時都會走咗出嚟嘅。咁嗰個禮物咧，其實係一個生命中你想追求嘅嘢，當然啦，係一個象徵意義嚟嘅。嗱，解夢咧難喺邊度咧？就係好多嘢都係象徵嚟嘅，即係你講真啦，好似你睇細個嗰陣時睇嗰個童話啊嗰啲咁嘅嘢，咁邊有咁多王子公主啊？咁但係邊有咁多龍啊？咁樣樣，咁同埋嗰啲全部咧都係一啲象徵，象徵乜嘢咧？咁可能係你要尋找經過好多辛苦嘅嘢，然之後先得到你要得到嘅皇位，諸如此類咁樣樣。咁同人生係一樣嘅，你係要跌跌撞撞啊，上刀山落油鑊啊，跟住先至可以實現到你自己嘅夢想一樣嘅啫。咁但係呢啲係聯想，所以咧你就可以慢慢幫自己去聯想野獸令你聯想到啲乜嘢啊？反抗嗰樣嘢令你聯想到啲乜嘢啊？禮物又可以令你聯想到啲乜嘢？但係記住有方向嘅，野獸就係講緊你嘅野心啊、進取啊，或者 aggressive 嘅象徵啦。反抗就係表達你憤怒嘅方法啦。禮物就係你生命中追求嘅嘢啦。咁樣樣去有個方向性嘅聯想。依家望一望你自己嘅答案，有時間嘅時候，你就都可以寫得你對你手上面呢個答案嘅聯想係啲咩咧？可能係簡簡單單幾個字，咁都寫低佢先。咁就自己再去諗下啦，咁樣。好，咁樣咧去到焦慮同恐懼啦。咁呢兩個咧，其實都係想真係即時 pop 一個問題俾你，問下你究竟你依家焦慮緊啲咩咧，同恐懼緊啲咩咧？兩個問題咧可能係有關聯嘅，但係亦都可以咧係兩個好唔同嘅方向。到時人好忙啊，其實我哋心裏邊有好多感受，但係係咪真係有咁嘅時間，真係好好地咁問自己一句：你驚緊啲乜嘢咧？你焦慮緊啲咩咧？恐懼緊啲咩咧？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時間，讓潛意識話翻俾你知，再讓你去思考，究竟你依家當下你焦慮緊啲咩，同恐懼緊啲咩咧？係啊，寫咗出嚟咧，其實有時咧真係有少少見光死嘅，即係見光死嘅意思就係裡面收埋埋，你唔講，你唔表達，你唔知咁樣樣。而家你知啦，你然之後知之後，你寫咗你焦慮，然之後就好似上次我哋講嗰個夢咁樣樣咯，我驚啲乜啊？咁咯，我驚啲乜啊？咁樣樣，咁係啦，我焦慮啲乜嘢，恐懼啲乜嘢啊？咁樣樣，咁就可能就會幫你解開咗啦。咁同埋有啲焦慮或者有啲恐懼咧，好多時咧就同你嘅出路有關嘅。成好多時候啲同學都話驚出唔翻嚟，驚出唔翻嚟咁樣樣。咁其實或者係啦，驚唔知啲路點樣行。咁我最中意講嗰句咧就係話，咁你講咗㗎啦，即係你真係驚緊你嗱，唔係驚緊呢一個夢裡面嘅出路點行，因為你都好知道你一定會醒嘅。我未試過冇人醒唔到嘅，未試過醒唔到嘅，咁多年嚟醒唔到應該出頭條㗎啦咁樣樣，咁啊未試過嘅。咁你一諗到就係我唔知條路點行嘅時候，其實就講緊你而家你其實都唔知你條路點行，係啦咁樣。咁唔知條路點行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多人會面對緊嘅問題。不過我想話其實咧，應該冇人會知道自己條路點行，只係能夠行步見步或者見步行步嘅啫咁樣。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有一個幻覺，以為咧就係我計劃好咧就可以知道之後點行，但係其實我哋漸漸地會發現就係你個計劃可以會出其他超乎即係天氣不似預期嗰樣嘢。係啦，天氣不似預期咁樣嘅咁樣。但係你只要向住嗰個方向行，唔使要 certainty 嘅話咧，你會舒服好多嘅。雖然咧唔係條條大路都通羅馬，亦都唔係算到橋頭自然直，但係咧只要你行嗰條路，大概你都知道，都係正常嘅，都係正確嘅咁樣，咁嘅時候咧，你就繼續摸住個石頭過河。其實呢啲字咧，其實係都唔係老生常談。其實你真係只能夠係一步一步咁樣去行，而唔係要等到嗱。好多時候有啲同學就話：我想做呢樣嘢，但我唔確定係唔係，所以我就繼續等到幾時咧咁樣。咁冇㗎喎，你一日唔行出嚟，你一日都唔知。但係當然啦，我就唔贊成你啱啱學完嗰幾堂解夢，我想聽咗幾個 talk，你就我以後要做治療師啦，咁我而家就辭咗我份10萬蚊人工嘅工，然之後就去做咁嘅時候咧，除非你只係想俾頭條
條報道下啦咁樣樣，咁係幾好報道嘅。但係通常咧我就唔建議咁樣嘅，我就建議你一路學一路做，一路學一路做，直至到你覺得個經濟上或者係你嘅所有嘅嘢都準備好，你先至好離開你原本嗰個職位咁樣樣啦。咁你話條路點行啊？咁我會始終都係嗰句，你只要做嗰啲嘢，你覺得合情合理，係向住你個目標而行嘅話，就算啦，唔好理跟住會發生咩事，因為佢可以突然向上，亦都可以突然向下，咁啊唔會好 confirm 嘅路嘅。不過行你想行嘅路咧，係好過行人哋想你行嘅路咁解嘅啫。好，咁跟住咧落到去智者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形象化咗潛意識啦，俾你潛意識，你好熟啊，同潛意識即係俾一個形象化你，即係等你可以 picture 到究竟潛意識我哋成日講好似好虛無咁，亦都係揾一個形象去俾你去代入咁個智者咁去，因為我哋成日都講潛意識同我哋講好多嘢噶嘛，即係會俾好多智慧我哋。咁究竟潛意識係咩樣嘅咧？咁樣而家就俾你去揀一個角色當去代表佢啦。係啦，咁當然有好多鄧不利多啊，有好多仲有個咩啊？仲有另外一個甘道夫，係甘道夫啦。當然有好多個鄧不利多同甘道夫啦咁樣。咁但係有個同學好得意嘅，講鄧不利多嘅時候咧，佢就講咗鄧不多利。咁鄧不多利咧就另一個故事嚟㗎啦。係啦，冇錯。係因為佢即係講到明㗎啦嘛，不多利係咪咁樣？如果佢仲姓埋鄧咧就好好笑喎，當然唔係啦。咁但係鄧不多利咧就同鄧不利多係好唔同。咁你話講錯字啫咁樣，咁潛意識咧，我哋都係咁去屈㗎啦，咁樣就係你講嘢講咗咁多年咧，應該都好熟㗎啦。如果你講錯嘢嘅時候咧，咁值得留意下你講錯咗啲乜嘢。當然啦，你話你講咗成個 talk 成個鐘頭嘢，咁你偶然講錯下都唔出奇。但係你當係留意下自己我點解咁樣講錯呢？咁嘅時候呢，可能會理解多少少。因為當我 highlight 翻個同學，咦，你講咗鄧不多利喎，係另外一件事嚟嘅喎。其實佢面色一沉嘅，咁即係話呢，佢係諗到啲嘢。我唔八卦問佢諗到啲乜嘢，佢肯講咪講，唔肯講唔講咯。反正佢講完我都未必記得。咁只不過我就記得佢咁樣調轉咗個名嚟講嘅啫，咁樣。咁如果你聽咗之後講，咦，你講緊我啊？係啊，我講緊你啊，咁啦。只不過我唔會開名啦。咁亦都值得留意下啦，因為咧都有唔少同學咧係會講係一啲身邊嘅人啦，譬如我屋企人啊、男朋友啊、老公啊，甚至係某啲名人啊咁樣。咁通常咧我哋跟住都會問一句嘅，你話張學友係你嘅智者出咗嚟，咁跟住就問一句啦。咁你覺得佢智唔智啊？係啦，如果佢話智嘅，咁OK 啦。智慧個智喎。係啊，智嘅係啊。如果佢話智者嚟，佢都覺得係智者嚟嘅就 OK 啦。但係如果佢講緊一個明明係一個諧星啊，或者係一個搞笑嘅人咁樣，佢都話佢係智咧，咁我哋咧就會記錄在案，就係係唔係咧？因為有時咧未必係智者出嚟嘅，即係雖然我哋邀請個智者出嚟啫，但係潛意識有時好得意嘅，就攞咗第二個出嚟都唔出奇嘅，咁樣去你問點解我都答你唔到嘅。潛意識大過我哋咁多，係咪先？咁佢要攞嗰個出嚟，我都吹唔脹嘅。只不過一聽。有時都會聽到呢個唔似係智者喎，有啲係話爸爸啦咁樣，問佢智唔智啊？普普通通啦，咁即係唔係啦咁樣。都 OK 啊，咁樣。係都 OK 啊，嗰啲耶穌啊嗰啲都有嘅。耶穌嗰啲你好難唔使問㗎啦，唔需要問係智唔智㗎啦。即係我出姜大公啊呢啲咧，我最中意出姜大公，佢今次仲傳話俾佢，你以後睇姜大公㗎啦。係啊，即係你出呢啲咧，我哋係唔會點樣質疑嘅。你話你出佛祖啊、觀音啊、耶穌啊、上帝啊，或者係蘇格拉底呢啲我哋都唔會去質疑㗎啦，咁樣。咁但係你話出咗個卡通人物啊咁樣，你出咗個小盧寶啊嗰啲咁嘅嘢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問下你係咪覺得係智者咧咁樣？如果你答得唔係咁撇脱嘅話咧，我哋都當係潛意識揾咗第二個嚟應酬你啦咁樣，或者係啊。同埋有時都可能係反映咗其實嗰個人對於某啲嘅諗法或者去採取嘅人生態度，其實都多多少少都反映咗嘅。即係譬如佢揀一個諧星，又或者係一啲我大眾好少會覺得佢係智者嘅人，我哋都會諗下其實佢係咪揀緊，譬如佢喺度揀緊一啲比較嬉皮笑臉，想就去輕輕帶過件事啊，又或者佢其實唔想面對一啲好嚴肅嘅話題咧，咁呢啲都係我哋會講。即係當然我哋都唔會 join 去同佢去討論呢樣嘢，但係即係我哋通常都會提一句，好似依家我同你講咁樣，就係可能就反映多多少少反映咗佢個處世哲學啊，或者佢嘅嗰種對
世界嘅睇法咁樣咯。係啊係啊，其實我哋做完咧，我哋都唔會追落去嘅。你咧就可以追落去啦，因為你可以了解多啲你自己。但係當然啦，唔好 over interpretation 啦，即係好似我哋頭先咁樣輕輕知道下就知道大概係點就得㗎啦。咁樣講咩啦？好啦，到最後啦，咁其實都會希望潛意識趁住，因為有啲人可能冇發夢啦，或者未開始去解夢，未開始去記夢啦，我哋就希望最後留一個尾巴，或者等一個機會，就係等潛意識透過呢一個問答環節，話俾你哋知佢想同你講啲咩啦。係啊，咁有時咧都聽到啲同學講完之後咧，聽到佢呢句之後，自己都眼濕濕嘅，即係好感動嘅覺得，因為知道係自己同自己講嘢啦嘛，自己同自己講你放心啦，我喺你身邊啊咁樣。呢啲説話，當然啦，呢啲説話好似好便宜，但係如果真係有一個咁嘅人同你咁樣講嘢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好窩心嘅。我都見住嗰啲同學有啲係眼濕濕咁樣，即係覺得原來我個潛意識係對我咁好嘅咁咯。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嘅潛意識冇嘢同你講，唔係等於佢對你唔好，只不過其實因為你第一次進入，我唔知你帶住啲咩心態去入去咁啊，咁樣有啲人好開放，有啲人就會好疑惑，唔係等於佢唔開放，只係佢好疑惑。咁嘅時候好多保留。咁但係你發現我全部嘢都好多保留嘅時候咧，咁你好可能就係一個好多保留嘅人咯。咁好保留嘅人有咩好處啊？好處就係你好少做錯嘢嚇，唔好處咧就係你冇乜點過日子咁咯。跟住我哋仲有再問就係話你有冇嘢問佢啊？係啊，你有冇嘢問佢啊？如果你話冇所謂啦。如果你有，你又睇下跟住佢點答你啦。係啦，冇錯。係啊，呢個就係趁機會你可以同潛意識傾偈。其實咧，我哋其實平時咧都可以同潛意識傾偈嘅。咁有咩好處咧？就係其實我哋好少咁樣傾偈嘅，即係好少同你嘅潛意識去溝通。但其實佢好想同你溝通嘅，所以佢先至慢慢同你發幾個夢俾你彈嘅啫嘛。咁樣如果我哋肯同佢傾咧，其實好多嘢咧係可以好輕易就解決咗，而唔係要九牛二虎去改變一大堆嘢而去解決嘅咁樣。其實學解夢都係就係學點樣同人傾偈啦，即係當然你唔會自己好似傻瓜咁樣，跟住就潛意識嗱，其實咧我就咁樣諗嘅，我發完個夢，我又覺得咧你發咗個好驚嘅夢俾我，我依家就好驚，我覺得你好衰啦，即係就唔係咁樣對話，真正同得意喎，咁樣對話都得嘅喎，其實係喎，你做乜咁衰啊？點解要俾個惡夢我啊？咁樣咁，然之後佢又話翻你仲衰啦，我俾咗咁多嘢你都唔理咁。係啊，咁即係我哋會覺得真正嘅潛意識對話就係佢發咗個夢俾你啦。當然你識解夢就最好啦，咁唔識嘅可能揾我哋啊，或者揾你身邊識解夢嘅人啦。聽咗佢講之後咧，最好嘅回應俾潛意識就係咩咧？你就係跟住佢你做嘅嘢，你就嘗試去做下咯。因為佢都係想你做啫嘛。你最好嘅回應就係你做翻俾佢睇，然後佢就會話俾你知做得唔係啱唔啱。即係你做咗，佢就會再去話俾你知。咁其實你咁樣做落去，或者你做第啲嘢可能會好啲喎，咁樣咯。係啊，因為你諗下，你睇星座你就跟住星座嗰啲嘢做，咁星座嗰啲嘢唔識你又唔成嘅喎，咁樣你都照跟。咁但你嘅潛意識俾個夢你，佢真係唔會老點你嘅喎，同埋佢真係唔會點條黑路你行，因為你點咗條黑路你行嘅話，佢都同你攬炒喎，一齊死嘅喎，咁樣，咁所以佢一定係以佢嘅智慧裏面最好嘅一個方法俾你。當然可能喺你嘅理性裏面，你覺得呢個方法唔好喎，咁樣你咪同佢傾咯，你咪同自己潛意識，我唔得喎咁樣，咁唔得可以點咧？咁樣可唔可以有啲折衷咧？你潛意識係有得走盞嘅，唔係就咁叫你好啦，你只可以行呢條路，第二條路唔得啦咁樣。咁有時你好了解自己啦，知道有時候你嘅潛意識係好想你改一樣嘢，但係我又發現哇好難改喎，咁我都會同潛意識講，其實我都好想改，但我真係覺得好難改，有冇啲折衷嘅方法啊？咁有時佢都會放過我㗎，就唔會再整嗰個夢俾我，或者係又對啲惡夢俾我。咁當然而家我都冇乜噩夢啦咁樣，咁所以同潛意識傾偈咧，其實係一個回報好高嘅一個活動嚟嘅。不過要好有 discipline 啦，願唔願意啦，同埋你要開放啦。如果唔係，你會覺得自己同自己講嘢，咁係好傻咁啦。但係你日日都自己同自己講嘢㗎啦，你就而家食乜啊？聽日食乜啊？同埋根據自己嘅經驗啦，其實咧潛意識咧係唔會叫你做一啲咧你能力範圍以外嘅。係啊，呢個先犀利啊！係啊，呢個真係犀利。係，即係佢唔會勉強你，即係譬如佢要你同邊個和好咁樣，佢其實你即係佢真係知道你做唔到嘅話，佢真係唔會叫你勉強去做，佢
會叫你做其他嘢，即係可能你自己同你自己和解，或者深刻做其他嘢、嗯去突破自己啊，就成咁樣。佢真係會喺你，因為佢認識你啊嘛。其實潛意識都係你自己啫，即係你最認識你自己嘅人就係其實你嘅潛意識啦。佢會知道你邊啲嘢做到，或者當下呢一個階段嘅你未做到，咁可能將來你會同到嗰個人和解咧，係咪？咁依家佢知你真係做唔到，佢真係唔會叫你一下子就同嗰個人和解嘅。咁佢就會叫你做下其他嘢先啦，慢慢，你最終都係會行到嗰一步嘅。可能你去到最後，其實你唔覺得唔需要同嗰個人和解都可以嘅，但係最緊要係當下，佢只係會叫你做一啲你對你好而你又做到嘅嘢咯。係啦，同埋潛意識最關心咧，就唔係你同邊個嗰個人嘅和唔和解，其實係你裡面嗰堆鬱結或者係嗰堆糾結啦咁樣。有時佢係啊，好可能要你同你阿爸或者你阿媽和解，但係唔係真係你走去同你阿爸你阿媽和解嘅，而係你心裡面嗰個記憶裡面嗰個阿爸或者阿媽或者係其他人和解。因為你搞掂你裡面咧，其實嗰個人真係做過一啲嘢得罪你，佢係一啲真係唔係一個好阿爸好阿媽或者好嘅人，你係唔需要同嗰個真人去和解嘅，但係你個心裏面可能係 go through 啦，可能係跳出嚟睇啦，可能係做一啲治療啦咁樣樣，令到你將呢件事 settle，唔再掹你後腳。其實你嘅潛意識最關心嘅就係唔好有咁多嘢掹你後腳，唔好咁多嘢你 worry，唔好有咁多嘢你驚，又唔好有咁多嘢牽住你，令你放唔低啊，令你好執着啊，令你好唔開放啊，就住啊咁樣樣，佢唔想你咁樣咯。好，咁樣咧，我哋希望你喺呢個 exercise 裏面都會攞到啲 insight 啦。咁如果你有啲問題啊，你覺得有啲諗法，歡迎咧你 DM 我哋嘅。係啊，其實我都好想知你啲答案㗎，咁樣因為我哋都八卦㗎嘛，咁你可以 send 俾我哋㗎。係啊，我哋都可能可以收集下大家有趣嘅答案啦，即係我哋都值得講嘅答案啦，或者咁我哋可能就下一集一齊講下我哋啲收到啲咩 feedback，咁就再一齊討論咯。好啊，好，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先，下一集再見啦。好，拜拜。拜拜。